大家好，歡迎嚟到 Jenny 欣賞嘅100個人第唔知幾多集，因為我好耐冇拍過啦。咁今次咧就邀請我 Log上嚟呢個節目。咁 Log 咧，我係點樣同佢認識嘅咧？真係好搞笑，喺 IG 入邊認識嘅。我記得嗰時你 DM 我，然後你就問我嘅填詞 app。係啊，因為我都有做填詞 app 咯。係啊，我哋都係音樂，中意音樂嘅人。係咯，嗰陣係見到你有做廣東話填詞 app，咁跟住之後就喺度諗，你嗰個嘢可唔可以試下啊咁樣？因為我嗰陣幫係咯，同阿陳啟陽教授一齊試緊佢嗰個填詞嘅嗰個功能，究竟有冇可能做到？咁我哋臨尾係用 MCP 都做咗少少 testing 出嚟，但係唔係好成功。咁又見到你做咗少少嘢出嚟喎，可能會幾好，咁於是就試下，想試下咯，覺得。所以就係佢揾到我啦，咁跟住我哋又打咗個電話，跟住我就想問你，實際上你係點樣砌嗰嚿嘢出嚟咯？但係臨尾發覺唔好講到啊。唔係因為點講？因為我都唔係好識講啊，即係知道 AI，因為我都係用 AI 做出嚟噶嘛，所以啲原理都比較難講。但係 Log 又分享咗好多佢嘅創業心得，而我都喺個通電話度知道，原來佢本身都係自己有個創業嘅公司嘅，係叫毛筆。我哋毛筆咧係做 AI 嘅中文嘅作文批改，咁我哋都有做英文嘅。咁最主要而家就係 serve 啲中學同埋小學咯。係，我見你已經 serve 咗好多間學校。而家都幾多間學校用緊。犀利啊！咁但係我睇咗你 IG 片，我見到你一條片即係爆咗嗰條咧，你就介紹一個毛筆，你嘅背景好搞笑嘅。你一開始好似 DSE 好高分啦，跟住係啦，咁但係你放棄咗高薪厚職嘅機會去創業咁樣，然後講係咁樣講嘅，咁其實就係嗰陣做緊 programmer，咁跟住之後就開始就做就用自己啲時間嚟做毛筆咯，因為嗰陣一開頭 GPT3啱啱出嗰陣咧，我其實有一個 startup 係做呢個英文嘅閱讀理解生成嘅，咁做咗佢出嚟之後咧，就覺得都有少少老師用嘅，咁但係我就嗰陣有個 co-founder 叫 Donald 啦，咁我就同佢一齊去做，因為佢係中文老師嚟嘅，咁我哋本身就做緊英文呢嚿嘢，咁就諗，不如我哋做啲中文嘅嘢出嚟啦，中文嘅嘢你又做中文咁樣，咁於是就慢慢就做毛筆咯，咁就再同幾個唔同嘅 co-founder 即係一齊去諗啊，一齊點樣去做啊，咁臨尾就而家就有毛筆咯。所以嗰個 IG 嘅故事唔係真嘅。嗰個都係嘅，但係嗰個好簡略咯，係啊。但係點解你會放棄份工？OK，係啦。呢個其實就係其實一路我由 Year One 開始咧，都已經係不斷玩唔同嘅創業比賽嘅。咁我 Year One 咧嗰陣玩咧係有一個HABN 搞嘅，就係咧做係 IoT 嘅環保嘅創業比賽。咁咧喺嗰個比賽入邊咧係要整一嚿嘢出嚟咧，係用 Internet of Things，即係可以上到網嘅一啲細 gadget。咁嗰啲 gadget 咧要上到網啦，但係又成個件事要係環保嘅咁樣。咁我哋嗰一組咧就諗咗個 idea 咧，就係啲人咧就可以學校嗰度咧，如果用洗頭水嘅話咧，就可以攞嗰個洗頭水自己用完嘅樽咧喺嗰度買洗頭水，咁就可以慳到啲膠樽。哇！咁我哋嘅呢一個 idea 咧，就於是咧就喺嗰個有段時間要做 prototype 嘅，即係做咁我於是就去咗鴨寮街買嗰啲板啦。咁嗰度喺 Maker Bay 嗰度搞嘅，Maker Bay 就有好多laser cutter。咁於是就整咗好多唔同嘅嘢，整埋一齊啊，然後 cut 啊黐住佢啊，跟住又買咗塊 Raspberry Pi 翻嚟駁住佢，等佢有個顯示啊，可以 touch mon 啊。跟住之後撳完之後，佢就開始有啲洗頭水啊出嚟啊。咁我仲記得嗰個 prototype 臨尾 pitch 嗰陣咧，我係撳咗個掣啦，跟住佢就唔知 trigger 咗個air pump 啦，咁就擠啲氣落去嗰個可樂樽嗰度咧，然後啲洗頭水咧就喺第二條管度出嚟。咁我仲試咗幾隻唔同嘅洗頭水，發覺得呢一隻嘅馬油嘅呢隻洗頭水咧，佢係能夠可以咁擠出，因為佢冇咁結。咁跟住之後擠咗出嚟之後咧，我 present 完之後要即刻熄機，如果唔係佢會繼續流啊。因為我冇寫到嗰個停嗰個 function。咁所以其實佢成件事就係咯，就係好土炮啊。
咁但係就臨尾就贏咗冠軍。咁我嗰陣 Year One 咁就覺得哇玩呢啲比賽都贏到，咁同埋就去咗個免費嘅日本 trip 啊，因為贏咗冠軍。哇咁好嘅。咁喺嗰度咧就睇咗好多唔同嘅其他 startup 點樣做嘢啦。日本嗰啲都有啲 startup 嘅喎，佢哋都有啲 maker 啊，即係佢哋可能有個好似係 coffee shop 咧，可以唔知 3D print 嚿朱古力出嚟咁嗰啲嘢。咁於是就見到喂，其實幾得意喎，即係原來可以真係做到呢一啲嘢出嚟嘅喎，自己做嘅話咁樣，咁所以就係咯。所以嗰個比賽算唔算係你開始創業嘅？係啊，完全係啊，所以一開頭就係喂，原來可以玩比賽然後做到一啲嘢出嚟，然後雖然啦嗰嚿嘢唔係好知道下一步係點啦，但係可以咁樣去係咯，真係發明到一啲嘢出嚟，其實都幾好咯咁樣。咁跟住之後咧，第二年咧 Year Two 咧，於是就係咁不斷揾比賽玩啦，因為試咗呢個甜頭。咁嗰陣咧就揾咗一個咧叫做Microsoft 嘅 Imagine Cup 嘅比賽。哇！係啦，咁就 Microsoft 搞嘅。咁嗰度個比賽咧有你就要寫個 business plan 啦，跟住就發明一嚿嘢啦，然後交啦咁樣。咁佢入邊咧有其中一個 challenge 咧叫 Big Idea Challenge 咧，就係你要拍條片過去嘅。咁就係介紹你嗰嚿嘢點喎。咁嗰陣我就抌咗好多時間去，我將我啲 friend 影晒做公仔咧，跟住剪晒出嚟啦。跟住之後因為我冇用到任何嗰啲 PowerPoint 定乜，我就擺咗部電話喺度影住，跟住嗰個app 咧嗰個 idea 咧就係因為見到 Microsoft 咧有一個 API 咧係 detect 你個樣究竟係笑緊定係唔開心定係點樣。咁嗰陣嗰個 idea 咧就係如果我哋可以駁落學校啲閉路電視度咧，就可以知道啲學童咧會唔會成日唔開心，所以會自殺啦咁樣。好好啊呢個。咁就個 pitching 就係咁樣講，即係就係話啊，我哋想用呢一個嚟 machine learn 到佢出嚟。咁我哋都揾咗啲 CS professor 去傾，跟住個 professor 就話：咁你邊度嚟個 data 啊？跟住我哋又唔係好答到佢喎咁。咁但係因為嗰條片拍得幾好咧，於是我哋就贏咗呢個 Big Idea Challenge 嘅全球頭10。咁我估我哋可能我可能唔分次序嘅，但係我哋喺第8個，咁而頭3個係個 ConU 嘅 professor 嘅 team 嚟嘅嗰一年係，所以就全世界咁樣嘅排名咧，咁就覺得哇都好勁喎咁樣啦，咁但係跟住我哋當然就入 Imagine Cup 嗰陣就係輸咗嘅，即係因為我哋都唔係好知道點樣去，即係唔係好解釋到點樣去 machine learn 嗰個嘢出嚟，咁但係就係咯，呢個經驗又發覺，喂原來就算啲全球性嘅比賽，我哋都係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喎，咁但係就一路我自己有個心結嘅，就係好似做極啲嘢出嚟都係冇用嘅，即係冇得賺錢。唔止啊，就係冇人用咯，即係用都唔用咁樣。但係咪因為你未推出個市場？唔係啊，我知道佢冇用啊嘛，係咯，我知道即係譬如 Xmotion 嗰個就係嗰個影人哋嗰個樣啊嗰個，咁我知道係。即係我哋都未 learn 到，砌唔到，即係咯，唔係好知。我砌咗個 prototype 出嚟嘅，但係佢就係一個 prototype 咯。佢係咪真係出到嚟有個 dashboard？咁但係我見到佢開心唔開心啊，即係或者笑定唔笑啊，認到佢個樣啦。咁但係呢嚿嘢點樣去到後面係對個人嚟講真係可以咧？咁件事唔係好拉到出嚟。咁所以就一路就好想砌到一啲嘢出嚟，真係有用嘅。其實關唔關你嘅時期太短啦？因為咧，我一開始整我嘅填詞 app 啦，我都係用咗頭3-4個月，我都做唔到任何嘢出嚟。但係真係後面突然之間慢慢一下得就得咗咯。可能係我，或者我自己都唔係，我可能揾唔到嗰個位啊，即係揾唔到嗰個位就係覺得呢嚿嘢會得，或者呢嚿嘢係有用嘅位咯，因為其實你好快啫嘛，你諗到一樣嘢，然後嗰樣嘢做一路都唔得，然後去到有一個位突然間得咗，嗰陣就會好快咯。但係我覺得頭先嗰2個 project 都揾唔到一個啦。譬如洗頭水機嗰陣又同 HKBN 有傾過，喂我哋會唔會可以繼續落去啊？即係會唔會你哋有啲 funding可以擺到落我嗰嚿嘢度，然後我哋做到一啲嘢出嚟啊咁樣。咁佢哋又叫我去諗，喂你都贏咗冠軍咯，可能可以如果你諗到一啲方法去做到嗰嚿嘢出嚟嘅話，我哋可以可能揾到一啲sponsor 可以 sponsor 到你喎咁樣。咁但係我就喺度睇，如果真係要做部咁嘅機出嚟，究竟嗰個 technical 係乜嘢咧？因為我本身嗰部機就純粹一個 air pump 落去嗰個咩度，然後彈出嚟，成件事係唔 hygiene 啦，好多嘢都唔得噶嘛。咁係啊，如果真係要做呢部機出嚟，可能就要揾廠。咁嗰陣就開始同啲 friend 傾，喂你譬如呢嚿嘢，如果要咁樣做，咁係點樣咧 ？prototype 好容易啫，但係真係做佢出嚟係點咧？咁樣咁。我又唔係讀 mechan，因為我係 software 啫嘛，咁我就覺得有啲
難啊，有啲難去做，咁我又冇覺得好想擺好多時間落去呢啲 project 度。咁跟住係咯，就算係嗰個營養嗰個，亦都係就係覺得哇，去到嗰個位見到難喎，又真係唔係好諗到解決方法喎，咁就諗唔到啦。其實咧，我覺得會唔會個原因係你對呢樣嘢唔係特別有 passion？可能係嘅，但係我又覺得其實我對好多嘢都好容易有 passion。好容易有 passion。係，我對好多嘢都好容易有 passion 嘅，即係如果我做緊嘅嗰一樣嘢係幫到人嘅，有人用緊嘅，或者係係咯對人嚟講係好嘅，咁就會容易有 passion。但係我覺得就係做緊啲冇用嘅嘢嘛，咁就會冇 passion 咯。所以你依家 keep 住做毛筆就係因為你覺得佢真係好有用。係真係有老師用緊嘛咁。係。咁假設你毛筆原來即係最尾嘅效果唔係你想像中咁好，或者咁多人用嘅話，你會唔會放棄定係？如果真係冇人用嘅話，就諗咗點解冇人用先咯。即係譬如好似你個廣東話填詞咁樣，咁如果佢哋用完，然後佢覺得唔好用，咁嗰個位係點解？即係如果嗰個解決到嘅問題，然後又解決到，咁咪繼續可以做落去咯。而如果嗰樣嘢即係你如果 sustainable 嘅，佢又有錢可以翻到嚟令到嗰件事起碼自己 run 到落去嘅，咁你咪繼續可以做落去。所以你又覺得毛筆係可行，跟住又可以幫到人。係咯，暫時係幾好嘅，係咯。係，咁我想問啦，毛筆你係 run 咗幾耐啊？係咪？大概咧就同啲 co-founder 一齊咧就係2年左右，2年至3年咯，應該係2年至3年。2年，咁係幾時開始揾到啲客人啊，或者開始真係有收入咁樣？哦，毛筆係我諗係2年之前，就係有一個暑假咧，我哋本身咧毛筆咧開頭咧，我哋一齊諗咧係做一個AI 去做中文嘅教學材料嘅工具嘅，即係唔係去改作文嘅。咁但係咧，慢慢咧我就喺度諗一路俾啲老師試嗰陣咧，就發覺咧，我哋其實係咁嘅，我哋整咗好多張 leaflet 出嚟，咁然後咧就寫好多唔同嘅功能喺上面，即係可能寫話AI 教唔知總之寫咗好多唔同嘅功能，其中一樣嘢就係 AI 改作文咁樣寄晒俾全港啲學校。咁跟住之後咧，啲學校咧就有2間咧就打過嚟問我哋，喂，你哋係咪有 AI 改作文啊咁樣？咁於是我哋就喂，原來呢一樣嘢可能先係個 pain point 喎，即係最重要係做呢樣嘢喎。咁於是我哋就轉咗去做AI 改作文。你哋呢個做法超級聰明啦，即係你直接做咗一個最真實嘅 market research 咯。係啊，但係嗰陣未有呢啲功能嘅，全部都係。哇！學到嘢，所以我都要寄俾所有填詞人。有好多功能，佢最需要邊個？唔係，可能難少少，你可能就咁 DM 佢咯。都係。OK，咁你發現咗呢個 pain point 啦，咁你做咗出嚟，發現好多人用。咁你覺得最難嘅位係乜嘢啊？最難嗰個位係可能嗰啲技術其實係咪有啲難點啊？其實我覺得最難嘅位係了解個用戶喺邊一個位係覺得唔好喎，即係因為其實你要做好一個 product， 好多時候你就係要不斷同人哋去傾偈，即係你就要打俾佢哋問啊咁樣。譬如我哋做英文嗰嚿嘢嗰陣咧，都係不斷打俾啲老師問，喂，你覺得而家嗰嚿嘢點樣係做得好，點樣做得唔好啊？有冇啲乜嘢啊咁樣咁。喺呢個傾偈嘅過程，你就會不斷知道哦，原來仲有啲乜咁。但係呢啲嘅 pain point 係咪真係解決到？同埋你解決嘅方法係咪真係解決到個 pain point？呢樣嘢就係要不斷探究嘅嘢咯。咁我諗其實又唔係去到好難嘅，但係就真係好煩咯，即係需要擺力落去嘅位咯。係，即係我聽你咁講，你做呢啲其實都好需要時間啊，所以你都唔係一個人做緊啦，你係有。而家有一個 team，一開始唔係冇一個 team 嘅，一開始就係唔係我哋有幾個 founder 嘅，咁就我就比較幕後少少嘅，咁有係咯，有其他嘅 founder 佢都做得幾多。即係佢哋有前線嘅。即係佢哋會寫得多少少咯，對毛筆嘅嗰啲嘢係咯。因為佢哋本身就係中文老師啊嘛。唔係，中文老師嗰個佢而家唔係 founder 啦，因為佢要做中文老師，佢就唔可以做 founder。咁但係就另外就仲有幾位一齊去
打拼咗去做嗰嚿嘢出嚟嘅。係。咁我覺得你既然做咗呢個 product 啦，你想佢最尾係達到啲咩高度啊？好問題其實冇，我又冇覺得話做一嚿嘢出嚟需要行到去邊一個位喎，即係可能即係你睇其他人佢哋做一個 project 都係唔係嘅，有啲人會諗就我要上市啊，係啦，好難啊！即係我可能1-2年前我都會諗我哋究竟呢個 product 或者呢個公司可唔可以行到去上市或者去做啲其他嘢咧？但係都好受就係做緊嘅嘢嗰樣嘢係究竟有幾大 market 嘅影響咯。咁我又唔會而家話我想行到去邊個位，因為要揾到條路我先至會行到過去咯。咁如果我係咯，我覺得好難去咁樣講。即係如果你覺得依家係 for DSE 或者唔係你係 for 反正香港嘅學生嘅話，咁如果你加埋啲服務係其他地區嗰啲考試改卷服務咁樣，會唔會可以就 explore？我都有諗過，咁其實呢樣嘢都係要 explore 嘅嘢嚟嘅，即係要試咯，係期待。咁我想問毛筆係呢個名咧，邊個諗出嚟？同埋點解？毛筆咧呢個名係 ChatGPT 諗出嚟嘅。咁搞笑！我哋將好多唔同嘅 idea， 即係話我哋做 AI 嘅教材生成咁樣抌咗落去個 ChatGPT 度，跟住佢就 suggest 10個、20個唔同嘅名咁樣睇，跟住之後就有個本身係諗咗個英文名先嘅，咁有個英文名就叫 Chinese Writing Wizard。OK。咁跟住我哋就咁 Wizard 喎，不如就叫唔係好似叫跟住就叫佢，我揀咗個英文名就抌入去，再叫佢 suggest 個中文名，咁佢就叫毛筆咁樣。其實好有創意啦，食字跟住又真係寫嘢咁樣啦。好啦，咁你點睇 AI 同教育咧？即係如果咁樣 AI 你都可以做晒教人嘅工作或者改卷工作，咁老師係咪其實冇用㗎？我覺得暫時咧。因為其實我啱啱上2個禮拜去咗美國，係。咁咧就我咧去美國咧去咗一個叫 ASU GSV 嘅展，咁佢咧就係嗰啲 EdTech 嘅公司會去嗰度擺咁樣，然後好多間即係譬如咩 Magic School 仲有啲咩 Masterclass 同 Speak 個 CEO 都有去，咁即係 Speak 係做英文係啦，Masterclass 就係 online 即係 Gordon Ramsay 或者嗰啲教學。咁我就發覺原來其實都唔係好多間公司去諗喺個課堂上面嘅 AI 嘅運用係點樣先係好？係有人諗嘅，即係可能係。有一啲就係起咗一啲工具，咁然後嗰啲工具咧就係喺個班房嗰度然後就唔知點樣做啦。咁但係可能因為成個技術太前啦，所以唔係有一啲實例去講到嗰啲學校實際上點樣運用呢啲工具，都仲係即係可能都仲係好初期咁樣去做咯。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喺個學校入邊，老師嘅層面上面點樣用到呢啲 AI 都係一個好新鮮嘅 topic 咯。咁就算喺美國嚟講，或者喺世界各地都好，咁我覺得香港嘅老師係好努力嘅，即係去諗點樣用到呢啲工具去幫到，即係有一班老師係真係比較中意去諗呢啲嘢。咁好多香港嘅老師係真係比較努力去諗呢啲嘢。所以香港老師都算走得前嘅。我覺得走得好前嘅，係啊。即係你推入教育界呢種做法，咁咪即係你仲行得前過 Speak 嗰啲，佢哋都未推到入學校。因為佢哋譬如 Speak 啦，行得好快啦 ，Magic School 都 OK，佢哋係做Magic School 嗰個 CEO 咧喺個台上面咧係講話，佢覺得佢係被 traumatized 嘅，俾呢個traditional 嘅教育體制。OK。咁所以佢係好唔中意本身嘅堂嘅教育啦，大學嘅教育啦，佢都係好唔中意，所以佢覺得其實根本就唔係好需要嗰一啲嘢咁樣。咁所以，但係當然啦，聽嗰度即係坐喺度聽佢講嘅有好多都係可能係大學教緊啦，中學教緊啦，咁所以係佢講嗰陣就大家聽哇咁樣。咁但係就我覺得喺就咁對個
人，即係就咁對，譬如想學嘢嘅人，譬如 speak 嗰一種，我想學英文，我想直接學有人傾偈咁嗰一種嘅可能佢哋會做多少少。咁但係真係喺個課堂上點樣運用先好嘅話，其實有好多 research 係可以做嘅，或者好多諗就係究竟咁樣係咪真係幫到個學生咧？呢啲嘢係好難，即係唔要時間去試咯。所以佢哋主要都係對公眾咯，即係 B to C。因為嗰個係最容易推啊嘛。即係你譬如你砌填詞都好嗱，你砌俾真係自己中意填詞嘅人，或者自己本身填開詞嘅人，咁、可能佢哋用起上嚟會有啲方法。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係賣俾可能賣俾華納係嘛？咁叫佢哋用嘅咁佢哋可能會有唔同嘅 concern。即係我當你唔係做填詞，你可能填完之後佢自己生埋隻歌出嚟嘅。咁但係呢個能唔能夠賣到俾佢哋咧？佢哋係咪會咁樣去做咧？佢哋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concern，而唔係好諗到。即係就算我當你係 Suno 啦，你賣你都好難去一個 bulk 嘅 deal 咁賣俾佢去用，因為嗰個 context 未係好清楚佢點樣用呢一嚿嘢。咁所以我覺得，因為太多唔同嘅 parties 啦，咁所以一個人去 decide 我就係想用呢一嚿嘢，然後幫到我，同埋一大堆人去 decide 我哋點樣合作去用呢嚿嘢係差好遠。咁所以你咪好勁咯！一開始你就已經係 B to B 咁樣咯。我哋都撞咗好多板嘅，就係一開頭我哋都係其實係諗住俾老師用，俾學生啫嘛。咁但係到而家其實都係，即係都係我哋起碼係減少咗，但係去到慢慢推就會發覺有啲老師自己會想用，咁所以佢就要同學校傾，一齊去傾點樣先可以將我呢一嚿嘢喺學校度大規模咁用咧。但係呢一樣嘢其實係要好多時間去諗，同埋諗呢樣嘢係咪對個學生嚟講係好，同埋嗰間學校究竟用呢樣嘢嘅話，嗰個推行係點樣？係咪一定要每個老師都所有文都擺入去咧？咁樣好多嘅呢一啲嘢，其實我哋要陪咗老師一齊去諗咯。即係我哋唔可以話抌呢嚿嘢俾你自己教啦，咁樣你用就用，唔用就罷啦咁都可以嘅，即係都可以咁樣，因為你砌一個工具，你就俾佢試。可以嘅咩？你都係即係你。例如學校嗰啲佢哋係唔係 I mean 你譬如你個填詞，你都會我有呢嚿嘢啦，你用啦咁樣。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賣俾佢，可能你就會諗其實我呢嚿嘢咧要填嘅話咧，成個件事咧就係首先你將呢個擺入去，然後嗰個出嚟，呢度就擺翻入去，咁佢就會生隻歌出嚟啦。或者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咁當你有晒呢一套唔同嘅 guidelines 嘅話，佢咪用起上嚟舒服啲。即係你會講得好清晰俾佢哋聽。我覺得越清楚嘅話，對啲人嚟講就越容易 adopt 咯。係。咁你話即係目前其實 AI 都取代唔到老師住啦，係咪？咁你覺得將來有冇機會咧？我覺得喺個教學上面咧，好多時候老師都係除咗喺個即係教佢嗰樣嘢點樣做之外咧，即係其實我哋都可以諗啊，喂，我哋嗰陣出咗印刷術就有書咯喎，書可唔可以取代到老師咧？其實書有晒嗰啲知識㗎嘛。片啦，我哋有片啦，係咪？咁片又可唔可以取代到老師咧？係嘛？咁我覺得嗰個位就係暫時仲差嘅嘢就係嗰個陪住佢啊，俾 emotional support 啊，督促佢啊，了解到佢係咩狀況，然後拉佢翻嚟。咁呢一 part 係咪真係 AI？即係老師有好多唔同嘅崗位㗎嘛。咁喺呢一 part 嘅，如果 AI 都取代到，即係譬如佢可以了解 detect 到學生發生乜嘢事，佢嗰下唔專心，佢嗰下係情緒有需要，咁然後都 detect 到嘅話。係咪就係完全取代咗老師咧？會唔會係老師仲有個角色就係可能做一個 role model 咧？咁你冇一個人咪冇得做 role model 咯？即係可能會有呢一啲嘢，你慢慢拆翻出嚟，你會發覺有一啲嘢係老師一定要喺度先解決到。因為如果係咯，我Magic School 嗰個 CEO 講咗一樣嘢，我覺得幾好嘅。佢話點解我哋嘅大學有啲堂係300個人？係因為 cost 嘅問題咯。如果嗰個 lecture hall 可以再擺多啲人，佢咪擺多啲人咯。如果佢咁而家我哋有一個係咯，佢話你諗下，其實係 cost 嘅問題啫喎。限制。係啦，就係因為嗰個 lecture hall 坐得300個人咯。咁點解我哋唔好講一班30個人嗰啲先啦，就講話大嘅呢啲，其實佢擺條片上網，同埋嗰300個人坐晒上去，其實可能嗰個 experience 係差唔多嘅。咁所以佢就諗如果我既然技術做到呢樣嘢，我點樣將呢樣嘢 maximize 咧？我將啲最高價值嘅人拍咗嘅片，然後俾晒全世界睇，嗰個價錢咪攤分咗俾好多人咯。
咁所以嗰個 cost 咪減到最低咯，對大家嚟講，即係可能佢而家$100一年就可以睇到晒全部 course 咁樣，係咪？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咁樣諗咯，就係話如果我哋有咗AI，譬如喺作文上面佢而家可以能夠自己學到某一啲嘢啦，咁嘅話嗰個學生能夠受到嘅嘢，或者咪。如果佢本身要受到呢類型嘅教育，佢一定要請個補習老師。佢而家就唔需要啦，我哋咪減低咗個 cost 咯。咁所以我會咁樣睇件事。你去嗰個美國之旅好似好多收穫咁樣，我甚至見到你會參加埋一個比賽啊，有去參賽，你真係好中意賽嘅比賽。唔係我嗰陣去到頭嗰幾日，跟住我有個 friend 就同我講話，喂，你可以玩下呢一個 hackathon 喎，跟住因為佢本身都話嚟，跟住我就去到，跟住但係佢就有啲事嚟唔到啦咁樣，咁於是我就行嚟行去啊，揾唔同人去玩啦，跟住就揾到個中學生，揾到幾個中學生，咁嗰幾個中學生就話喂你有冇組啊，一齊 join 啦，我話好啊，咁就坐低咗。咁美國中學生咁就同佢哋傾啦，跟住佢哋就有個佢哋有個 idea 嘅本身就係話整一個AI 咧去整一個用 AI 嚟整一個 product 去參加 hackathon 嘅，咁我就話喂，好似聽落去係咯，有啲低能，即係整個 AI 出嚟會諗你嗰個 product 好唔好，係咪一個好嘅創業idea？即係專課呢啲比賽生成嘅一個 AI。唔係，佢就係呢個 AI 就係會諗究竟嗰個應該要做啲乜嘢。即係係咧有啲亂。咁我就話我覺得麻麻地啊，不如我哋再諗啦。咁於是我哋喺度諗下，跟住同 GPT 傾下偈就諗到，喂，我哋可以做呢個AI 去分析個網上面嗰啲人哋講開啲乜興啲乜，然後攞呢樣嘢嚟再 gen 片嘅一個 AI 咁樣，咁我話都得嘅，但係入邊啲嘢點做咧？咁我同佢傾，臨尾就揾咗一個叫 Remotion 嘅 library 可以剪到片。咁跟住就咁 social listening 嗰啲嘢其實係有啲 API 可以 call 啦，咁我哋就將佢拼埋晒一齊，同埋佢嗰個比賽個主題係幾個唔同嘅 agent 一齊擺入去做嘢，咁於是就整咗幾個唔同嘅 agent 自己喺度傾偈傾下咁樣，咁然後就出咗嚟出咗一條片咁樣咯，咁佢就去 demo， 跟住然後我哋就贏咗，唔知第2咁樣係。好好笑！哇！你真係常勝將軍嚟㗎，你係。好彩，即係 San Francisco 係對我幾好嘅。咁即係你有冇發現美國嗰邊嘅創業環境其實同香港有冇分別？我覺得其實 hackathon 嚟講係真係個感覺都差唔多。差唔多嘅。係啦，因為當然佢哋可能我淨係玩咗一個啦，我唔係好難去咁講到 general 嘅點啦，但係我覺得。大家都係去諗有冇啲乜嘢新嘅嘢可以做啊，咁大家都係咁樣諗咯，咁係。即係咁佢可能嗰啲比賽形式啊，嗰啲人都差唔多。佢哋我玩嗰2個 hackathon 都冇要 prepare PowerPoint， 即係都可以嘅，都可以 prepare PowerPoint 嘅，但係佢哋都冇要求呢樣嘢。香港嗰啲就通常都會要 PowerPoint。因為佢要知埋你賺幾多錢嗰啲係嘛 ？Business plan 定係？係咯，香港可能有時都會冇 business plan 嘅，即係咯，我都玩過一啲就係你就係 PowerPoint， 跟住然後 demo 咁樣，咁但係亦都唔一定要計到你嗰個出嚟嘅咁，嗰啲似 business plan competition 嗰啲。可能美國就 casual 啲啊嘛，你 demo 出嚟 OK 啊。我覺得香港都有呢啲比賽，所以差唔多，其實差唔多。係，咁好啊，呢個 hackathon 差唔多，咁但係創業環境咧，即係覺得例如香港嗰啲政府 support 創科，其實會唔會多過美國？但係其實美國再我覺得係因為嗰一邊係比較多啲錢去做呢樣嘢。嗱，好多時候咧搞 hackathon 咧喺佢哋嗰邊咧係有一啲 startup，譬如邊間咧？譬如 Eleven Lab，佢哋做AI voice 啊嘛，conversation 咁。佢哋想 promote 佢哋嗰個產品，咁最快令到有最多人用就係搞個 hackathon，你一定要用我個 product，你先可以諗到 idea 咯，係咪？咁佢咪搞一個 hackathon，大家用佢啲 API， 用佢啲嘢 ，Claude 嗰陣都有好似有搞過啲咁樣嘅。好多都有搞嗰啲。咁所以，但係因為佢哋個公司嘅總部就喺嗰度嘛，咁佢哋咪喺嗰度搞咯。所以嗰度會多啲。係啦，會多啲呢啲咁嚟嘅 hackathon 咯。咁即係對佢哋嚟講，其實係一個 go to market strategy 嚟啫嘛。咁你覺得啲人咧，即係創業嗰啲人，會唔會香港嗰啲就會唔會話諗錢多啲，咁美國就係諗 idea 多啲咁樣
我覺得因為純粹佢哋嗰邊嗰個，因為 internet 就喺嗰度誕生啦，即係我唔知啦。startup 起碼好多 Airbnb 啊、Uber 都係嗰個 San Francisco 誕生，淨係講緊嗰個位啦。咁所以嗰一度係咯，三藩市嗰度佢哋會好多公司喺嗰度出嚟，於是好多公司或者好多投資者就想擺翻錢喺嗰度，咁所以就會有好多錢咯。咁好多錢喺嗰度嘅話，佢哋就會比較容易接受得到一啲創新嘅 idea，而就算蝕咗都唔緊要咯，因為佢哋覺得係咯，佢哋對佢哋嚟講可能就係、因為佢有一間得就得啦，純粹係。所以係即係好正咯喺嗰度，好似喺嗰度好大壓力嘅，我覺得好大壓力係好大壓力嘅，係咯，因為嗰度如果係已經 raise 咗錢嘅 founder，其實係都係要趕 KPI 咯，都係唔好知點算咯，好多時候。都係嘅，係咯，但係係多好多機會嘅，我會覺得。咁你有冇諗過去嗰度發展創業㗎？有冇諗過？呢個要諗下啦。諗下，即係未要諗。OK， 即係香港都係一個好好嘅創業地方。我覺得香港有香港嘅好處嘅，係咯。OK， 咁係啦，咁你有冇試過一刻後悔過創業？我又冇喎。一刻都冇啊！係咯，我覺得。哇！我覺得因為可能我都幾好彩咯，係啊，我都幾好彩，即係係咯，我覺得我揀咗呢條路啦嘛。咁同埋嗰陣都有諗嘅，如果唔得嘅話，咪翻返去揾工咯。即係一定會有呢個 plan 嘅，大家都。如果真係到破產咧，你都覺得你係承受到呢個壓力嘅？我覺得我唔呢個就係你個風險管理咯。即係如果你借錢去做嘅話，咁你就會容易啲有呢個風險。唔借就唔會。係啊，唔借就唔會破產嘅應該。你除非你抌晒啲錢落去咯，係咯。係咁，假設你唔創業啦，你會唔會你有冇諗過你會做咩工作？我都係做翻 programmer 嘅。但係你好似都係有玩音樂嘅喎。係。你唔會想行音樂嗰啲行業嘅咩？冇諗過。我覺得嗰個呢個就關揾到幾多錢事啫。興趣同唔係嗰個我都覺得係好想去 pursue 嘅一條路。係。咁我暫時未有好出名啦，喺嗰樣嘢就係音樂上面。其實你都好多即係興趣啦，跟住又有兼顧事業咁樣。其實你點樣分配時間㗎？時間都好問題喎。好自律嘅。每一樣嘢都盡力去做咯，係咯。其實因為我中學嗰陣咧都係咁嘅，我咧嗰陣係星期六咧我有個 choir 啦，咁我有玩中樂團啦，我亦都有玩 band 啦，跟住下晝咧就仲有第二隊 band 啦，咁跟住咧星期日咧我就有2個 orchestra，咁所以就成個星期六日就係咁度玩音樂，咁跟住所以因為咁咧，所以讀書咧就星期1至5咧就要不斷讀書，咁即係放咗學翻嚟就 plan 翻溫啲乜咯，咁反而咁樣先會令到每一樣嘢做得快好多，同埋知道自己做緊乜，即係你越多時間嘅話，你就會越多時間去諗啊，咁我仲有時間啦，我仲可以做啊咁樣，咁但係因為我 plan 晒所有嘢喺1至5做晒佢，星期六日就係要課我做嘅呢啲嘢嘅話，咁就會。係咯，咁你係冇時間休息㗎？唔係啊，咁你譬如星期日朝頭早咁你或者你一定會 squeeze 到時間去休息嘅。哇！你係極度嘅自律咯。唔係啊，純粹就係我係極度嘅貪心，我覺得我係。OK， 即係我覺得好多人都係好想做好多嘢咁樣，但係好難，即係你會想休息多過去真係做嘅。我覺得我係習慣咗如果做一樣嘢就快啲做好佢咯，好心急咯，習慣咗好心急。即係你從來唔拖延。我都會拖延嘅，即係有啲嘢唔係好想做咁都係會拖延。但係最主要係有啲嘢就係好想係咯，就習慣你習慣咗就你會想快啲，所有嘢覺得佢點解唔喐㗎嗰啲嘢咁樣咯。係其實關唔關？你覺得係你聰明關唔關事啊？我覺得。係你好聰明啊！我覺得唔係啊，我覺得我真係純粹係心急啫喎。係咩？係啊，因為你心急同埋你懶嘅話咧，你就唔會想所有嘢都自己做，同埋要做好耐啊，好痛苦啊咁樣。咁
當你咁樣嗰陣，你就會喺度諗啊，有冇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可以做少啲都得咧呢樣嘢？咁即係譬如温書，你唔會想係咁温係咁温啊。咁有咩方法可以令到用最少嘅時間温到晒佢？係呢就係聰明人嘅做法啦，就會諗第二個方法去真係太節懶同埋好係咯，好心急。係咁，你 DSE 咁高分啦，其實好多人都話啊唔中意呢個教育制度，你點睇呢個教育制度？我覺得我又冇點睇喎，即係我又冇話中意定唔中意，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遊戲規矩咯，你就要做咯。咁即係我又冇嗰啲好，即可能我比較 engineer mindset 啦，即係如果係咁嘅，我應該點樣去 tackle 佢咧？我作文都係 level 2㗎，即係我係啊，咁所以我都唔係係啦，我都唔係好即係唔係所有嘢都 nailed，你明唔明？即係咯，同埋我唔覺得自己好高分啦，坦白講，我好多人大部分人都即係好多人高分過我啦。咁但係就係咯，我覺得要識得用一個方法去搞掂呢一件事咯。如果你要參加嘅話，即係你覺得就係應該要順應住個遊戲規則，因為有啲人會覺得AI 嘅出現可以改變呢個遊戲規則㗎嘛，應該教改革㗎嘛咁樣。我覺得暫時嚟講咧，呢一個制度咧係有佢做緊嘅嘢嘅，即係因為佢能夠分到大家可能 IQ 啦，即係譬如數學本身可能比較上 IQ 啦，同埋你努唔努力啦，對一啲嘢嘅態度係點啦咁樣咯。咁究竟呢個制度係咪好定唔好咧？呢樣嘢就好呢樣嘢好 philosophical 啊！即係究竟考試係好定唔好咧？即係譬如美國嗰邊，可能佢哋有 SAT， 佢哋可能就可能注重多啲 science 同埋數學嘅咁樣。咁又會唔會咁樣害好咁樣？我哋呢邊又唔好咧，即係好難去咁樣講咯。但係其實應該就係睇出到嚟究竟個效果係點咯，可能係。明白，即係冇絕對嘅好同埋壞。係咯，唔係好知點樣去分佢係好定唔好，即係可能有啲人唔中意讀緊嘅嘢，點解要逼我讀就可能點解要逼我讀譬如讀英文，點樣逼我讀英文咧？點樣逼我讀數學咧？點樣逼我讀中文？咁但係你出到嚟分完啲人啦，咁樣咁，然後你出到嚟個社會究竟係點咧？呢樣嘢咁係咪個社會會進步就係好咧？咁好難講。係嘅，咁你覺得你自己係咪一個好樂觀嘅人，所以適合創業？我覺得我係一個好即係我覺得你係幾樂天派嘅一個人。唔係，我係一個好驚後悔嘅人。即係咧，我會每一樣嘢咧，我都要扯到去後面，我知道係去到盡，我知道 OK。如果一樣嘢真係唔得啦，咁我先至會放棄嘅人，因為我好驚我自己後悔啊。OK。咁所以我就會譬如呢樣嘢，我知道仲有呢個 direction 可以試，我就試，跟住我試下，突然間發覺呢個 direction 唔得，但係原來仲有第二個 direction 我未試，我又試。咁我一定要 exhaust 曬所有 possibilities， 試盡晒所有嘢啦。我覺得 OK，呢個嘢係完全唔得嘅，掘頭路嚟嘅，全部都係咁，我就放棄啦咁樣咯。咁但係我喺未試晒之前，我就好心急，我就快啲試晒佢先。如果我哋出到呢一樣嘢嘅話，我哋都知道呢個係咪得啊咁樣，咁就會係咁搶做晒佢。明，即係你寧願唔令自己後悔都，你唔驚個結果係壞嘅。冇啊，我接受咗，如果臨嘅結果係壞嘅呢件事，然後我就要搶晒佢咯，係。OK，即係你知道創業99%都係失敗啊嘛，咁跟住即係你都係成功嘅1% 啦。咁你覺得係啦？咁你覺得係點解？有咩因素係因為你嘅性格問題，係你嘅際遇定係？我覺得真係好大部分都係好彩咯，因為真係嗱，你遇到嘅人啦，有冇人幫你啦？你係啊，其實真係好多嘢都係彩數咯。早2年做 AI 你做唔到嘅喎，你嗰陣即係自己 train model 咩？即係 language model 全部自己 train 咯，佢都未出嚟。我遲2年做，全部人已經做晒啦，你做唔到㗎。即係真係 timing 嚟嘅啫喎呢個嘢。而點解我會喺嗰個時候開始做呢樣嘢就係咯，就係真係咁啱咯。
我覺得好多成功嘅人士啊，或者好叻嘅人士都係話好彩咯。但係其實你回想翻你以前嘅經歷，你都係參加好多創業比賽嗰啲，你都係贏嘅喎。其實就唔關好彩事啊，呢個時候，我覺得係關能力事嘅，真係。同埋你嗰啲人，即係你身邊嗰啲人都好好，都係你嘅性格去吸引佢哋翻嚟㗎嘛。所以係咯，你本身都好犀利。係咯，但係我覺得真係彩數係即係機會啊、時間啊係佔好大部分嘅。有啲書係講話點樣先令到你好彩啲咧？就係你識多啲人。哦。係啦，即係你識多啲人嘅話，你就會有多啲機會。其實我聽過第二樣嘢，反而佢相反，佢話你唔好識咁多人，你要將你自己嘅精力保持 focus。如果識太多人係會被人帶走咁樣咯。聽過好多觀點，但係睇下邊一個最適合你自己。哦，係咯，唔知啊。即係你就係支持識多啲人派啊嘛，你係最好中意 networking 嘅人嚟㗎。我又唔係好中意 networking。你係 E 人嚟㗎？我估下，我覺得你係 E 人。哦，係咯，我係 ENFJ 嚟嘅，咁我就係咯，但係我又冇覺得識多啲人，即係咯，我覺得識多啲人係會令到你好彩啲嘅，但係係咪真係要識好多人咧？就要睇你自己本身有啲乜嘢可以帶到俾人，即係你越有一啲嘢係你嘅特別嘅，即係嗰啲嘢係得你先識嘅，咁然後你再識人，你又幫到佢呢樣嘢嘅就好有用。同埋你做呢啲嘢出嚟，其實你都係最終嘅目的都係想幫人多過賺錢，係咪？唔係，我覺得嗰件事賺錢呢樣嘢係令到件事 sustainable，可以一路碌到落去。但係如果你要 sustainable，你一定要嗰件事有啲嘢做到，即係所有賺到錢嘅嘢都係因為人哋肯俾，咁人哋肯俾因為佢幫到佢某一啲嘢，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兩樣嘢係 match 嘅，即係咯。咁你嘅 app 咁多人用，證明都係好幫到人啦。咁你覺得你嘅 app 其實可能同市面上嗰啲 ChatGPT 啊，或者嗰啲普通嘅 AI 工具其實有咩分別咧？毛筆啦，毛筆最主要做緊嘅嘢咧就係出一份報告去俾個學生更加清楚知道自己下次再寫可以做成點。因為我嗰陣攞 Level 2嘛，咁我覺得其實好多時候都唔係好知道再寫多次篇文，因為我寫咗好多次，寫極都 Level 2。咁我就好想知道我點樣先可以寫好啲個篇文。所以你覺得你哋嗰個就係俾到啲好好嘅 advice，係俾到啲佢知道自己個方向點樣行咯。咁當然你將佢抌落去 AI，我下次點樣寫好啲啊？佢都可能教到你，係咪？但係你唔知道佢講嘅嘢啱唔啱？但係你哋嗰個係 verify 咗嘅。我哋就係用好多唔同嘅經驗啦，即係我哋嘅中文嘅我哋顧問團隊啊，我哋嘅員工啊，去不斷去試，去令到佢出嚟嘅嘢真係希望係幫到個學生咯，係。所以你哋嘅護城河就係就係中文團隊，係護城河呢個名詞我都係咧，即係識咗啲創業人士我先知道咯，係。咁你最印象深刻嘅創業 moment 係點樣㗎？係我去美國啊！我反而係美國唔係香港。喺美國最深刻咧就係咧我去睇其他公司，即係有一個咧，我去咗一個喺 San Francisco 去咗一個叫做 Human X 嘅 event，咁佢咧就有Nvidia 啦，有Cursor 啦，有即係 CEO 喺度講啦，跟住咩Perplexity 啦咁樣。你點樣 join 呢啲活動嘅？我真係咁啱嗰兩個禮拜，第二個禮拜佢喺嗰度搞。哇！咁我本身係咯，因為我本身係諗住去 ASU GSV 嗰個 event 就喺 San Diego，咁我就特登 plan 咗去2個禮拜去 San Francisco，跟住去 San Diego，因為 San Francisco 純粹諗住睇下其他嗰啲 startup 點運作啊，佢哋究竟係點啊，可唔可以識到啲人啊，不斷 join 啲 event 去識人啊咁。咁但係點知就咁啱就有個咁樣嘅 event 喺嗰度，咁本身都有諗住去唔去嘅，因為都幾貴嗰啲飛。咁但係幾錢啊？好似都要成$1000。OK。都值得嘅，咁多勁。咁但係好多間係咯，佢哋會喺個台上面講，咁同埋你有得同佢哋傾偈，即係你唔會走過嚟同 CEO 傾偈啦，但係係咯，嗰度有好多 booth 啊咁樣唔同公司嘅，亦都有其他人講台 ，Andrew 又喺嗰度，即係教 AI 嗰個。咁跟住你就我就發覺原來佢哋都好 lost 咯，因為
即係譬如有啲人咧就喺度講啊，我咧係做製造業嘅，咁我哋製造業咧之後個 AI 咧就會係咁啦，咁跟住佢就 show 咗個 demo 出嚟咁，咁但係你睇得出咧，佢嗰個demo 咧可能就真係啱啱呢幾個禮拜做出嚟嘅啫。睇得出㗎。似咯， Okay. 因為佢唔係好講到，因為佢譬如佢個 presentation 冇講到，喂我哋公司或者我哋現有嘅客用完呢嚿嘢之後，我哋提升咗幾多啊？或者我哋而家實際上係點樣用佢啊？或者有幾多間公司用緊呢嚿嘢啊？佢哋都冇一啲咁樣嘅 data 咯。咁所以大家其實都係摸住石頭過河咁樣嘅狀況，我覺得。咁當然係因為 AI 太快啦，即係我哋 Human X 去到第唔知幾多日，突然間就出咗 Claude 就出咗 Mythos。咁出咗 Mythos 就喺度講話可以好容易咁樣揾到其他program 嘅 zero days 嘅 vulnerability 嘛。即係可以，即係意思就係你有咗佢，你好容易 hack 到人哋啲系統。所以而家 cyber security 其實可能係一個好大嘅 challenge 咯。係咁所以就我覺得反而原來都有好多位係仲係未發掘到咯。咁我就覺得好興奮，好鼓舞啊！好興奮啊！係好鼓舞啊！因為原來有好多嘢我哋都仲係可以做，即係我哋做developer 或者 maker 啊，我哋就會喺度諗，喂原來有好多嘢人哋都未諗到啊，未 figure out 㗎喎，咁我哋而家先 figure out 都唔會太遲啫，咁樣。即係話你都有諗過係可能除咗做一個毛筆，都有諗過整其他 project。咁你做 maker 你就不斷喺度諗下，仲有冇啲咩嘢可以幫到人咧？係，你就會一直喺度諗唔同，但係時間分配嗰啲又係要好有計劃咯。我覺得好難去講話，我呢一個鐘我就淨係諗毛筆嘅嘢，好下一個鐘我就淨係係咯，因為你諗到啲乜你就係做緊啲乜㗎啦嘛。咁你突然間做下，你諗到嗰一樣嘢係可以喎咁樣，或者你同呢個人傾下偈，你又突然間諗到嗰一樣嘢，你又其實你就諗緊嗰一樣嘢㗎。都係突然之間靈感嚟。OK。咁好啦，假設有一個人好想創業喺你面前啊，我好想創業，你會鼓勵我去 all in 創業啊？定係冇啦，我都係有份工穩定咁樣，跟住先再可能投入少少時間喺創業咁樣好啲咧？你會點樣 advise 我？我覺得睇即係譬如如果係你啦，就睇你想點嗱，最好都係咯，因為譬如你屋企環境係俾你去咁樣做嘅，咁然後你又你係有本身創過好多次，唔係第一次創業啊，即係I mean如果嗰個人係第一次創業定係第二？即係你要知好好啊！你呢個你會知道埋嗰啲 background 嗰啲。係啊，因為如果你譬如你第一次你完全唔知呢樣係咩嚟嘅，咁不如你就做咗一啲嘢真係有人用緊先啦，或者你做咗一啲嘢真係賣緊先啦。譬如你係做 charms 嘅，或者你係做公仔嘅，或者你係做 service 嘅，咁你咪真係睇下有冇人會俾錢先咯。咁如果你係做 software 嘅，咁你咪砌咗佢出嚟先，你都唔使 quit 你份工，咁咪明白。可以照做住嗰啲嘢先咁。即係要睇佢經驗夠唔夠先。要睇嗰樣嘢究竟係咪真係俾到 value 人哋先咯？即係會唔會其實你係誤會咗嗰樣嘢係俾唔到 value 人哋嘅？只不過就係你覺得嗰樣嘢俾到 value 人哋咧，即係我哋搞清楚晒呢啲誤會先。咁如果係真係好冇誤會，嗰樣嘢係真係得嘅。即係譬如 Mark Zuckerberg，佢都係讀緊，佢唔係一開始我要 quit 咗我個大學，我去做 Facebook，唔係啊嘛。即係我係佢一開就做咗 Facebook 出嚟，跟住 run 到落去，跟住先 quit 㗎嘛。大家都係咁嘅，其實即係唔係就係話呢個 idea 一定得㗎啦，咁我就 quit 咗嗰邊去呢邊咁。我覺得先試咗先。係一定係試咗先，嚟試。咁你覺得咩性格嘅人最適合創業啊？哇！我唔知喎，我覺得創到業嘅人就識㗎，即係我覺得冇乜特定。但係我覺得有㗎，我覺得樂觀嘅人係好適合，因為悲觀咧，因為你唔講好多創業 idea，其實你一聽好滑稽嘅，即係你個未出嚟之前，你都會覺得冇可能嘅。但係你調轉又諗，佢太樂觀嘅話，佢又會好似係咯，好似好天馬行空做唔到。或者嗰樣嘢唔得，佢都覺得嗰樣嘢得㗎嘛。但係你唔覺得創業就係咁咩？但係如果嗰樣嘢唔得，佢覺得嗰樣嘢得，然後佢試咗好耐都唔得，咁佢咪會，然後佢真係抌晒自己啲錢落去，佢就會破產，咁你就唔會聽到佢啦個故仔。OK。係啊。OK，即係樂觀得嚟。所以我覺得係啦，我覺得樂觀得嚟，即係樂觀係可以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樂觀咯，而係你
要好清楚自己係仲有幾多個 possibility 未試咯，有幾大嘅 percentage 咧，一路計住，或者唔係計住嘅，但係你知道 OK 邊一條路我試咗，所以嗰度諗完入去，所以其實唔得嘅，咁我連嗰條路都唔使試啦。咁呢一度諗完入去，呢個 hypothesis 未決定喎，咁我可唔可以 test 咗呢個 hypothesis 咧？即係好理性喎。係啊，係要好理性，好理性嘅人就適合創業啦，係啊。咁我唔適合啦，我覺得好感性啊。係啊。OK，好理性。OK。要好理性嘅。同埋好識計數咯，呢個啱啊。要諗，你要諗一啲 hypothesis 咯，即係譬如廣東話填詞。佢要做到一個 business，即係有人想填廣東話嘅詞。係，有幾多個人係嘛？好，咁有咩 scenario 有人會想填廣東話嘅詞咧？中意聽廣東話歌或者中意唱。咁點解佢中意聽佢會想填廣東話嘅詞啊？因為可能啲歌嘅歌詞都表達唔到佢哋嘅心情，咁就會想寫一首表達到自己心情嘅歌。咁嗰啲係咩 scenario 啊？嗰啲我覺得任何人都可以咯。明白，咁我哋就將佢分翻開咯，可能係識音樂嘅人，唔識音樂嘅人，係咪？好啦，咁識音樂嘅人咧，可能佢本身咧就已經玩一啲 DAW，咁然後佢係咯，咁然後佢有砌開歌，咁亦都有分啲冇玩 DAW 係玩 classically trained 嘅，即係可能係啲彈鋼琴啊又好啊，玩唔同樂器啊。咁或者吉他啊嗰一類人啊，咁我哋咪每一類去諗咯。佢 DAW 嘅話，佢 DAW 咁，然後佢砌到啲嘢出嚟嘅，然後佢就喺上面哼歌嘅，咁就得啦咁樣。咁但係嗰啲人咧，可能咧佢咧就純粹係填個詞落去佢入嘅旋律度就得咯，因為 Suno 可能做到某一啲嘢喎。咁你咪每一個咁樣諗，分開咁樣諗。咁你譬如你 OK，你計到就係話我當啦，臨尾就係彈鋼琴咧同埋 DAW 嘅人係容易啲嘅，吉他嘅人都 OK 嘅，因為佢哋咧可能會彈住喺度哼啊，咁樣哼咗一啲嘢啊，咁所以就會填啦。或者咧第二個 scenario 咧就係除咗呢啲會作曲嘅人之外咧，有啲人咧就係佢會攞本身外國嘅歌咧嚟填啲詞落去啦，係啦。咁呢啲咧就完全唔使作曲。咁啦，咁我就將佢分咗呢兩類之後，好啦，呢一堆人究竟用廣東話填詞，佢獲得嘅嘢係幾大咧？好啦，嗰一堆人如果佢係改詞啦，咁佢真係用譬如0243去填落去，但係佢用你呢個嚟攞靈感嘅話，同埋佢唔攞嘅話，又有幾大分別咧？咁樣，咁跟住之後就係仲有分翻本身已經填咗好多詞嘅人，同埋冇乜點填過詞嘅人咯。咁當你分拆晒呢啲唔同嘅格仔出嚟，咁你就可以諗 OK，每一堆人又識得0243，又識得呢啲嘅話。譬如可能就係本身學音樂，然後有填開詞嘅人，通常都係識0243㗎啦。咁你咪唔使話學音樂嘅人，但係識填詞，但係唔識0243嗰堆，你咪唔使理咯。即係原來冇人嘅嗰度。咁你拆咗呢幾個出嚟嘅咧，咪有啲 persona 咯。咁你攞住呢啲 persona 去諗佢攞呢嚿嘢嘅話，佢究竟會唔會俾錢咧？咁你就計，你就唔係你唔止係計到你諗到佢究竟有冇 business opportunity 同埋有冇 value 咯，對佢嚟講。嗰陣你再諗 pricing 咯。咁如果你諗晒 OK，每一嚿拆晒出嚟，其實咧就應該咧，我就發覺原來係可能啦。譬如係唔識0243，但係或者識0243，但係又唔係要填詞有咩嘅，然後計咗出嚟嗰一堆人就識啦。咁但係嗰堆人其實原來冇人喺入邊嘅。咁你就覺得你就發現原來嗰個 hypothesis 唔存在啦，你唔使 serve 嗰堆人咯。咁當然而家你可能實際上就係會自己作曲嘅人，同埋唔會自己作曲但係會揾外國歌嚟填嘅人，呢兩類人可能對你嚟講係最容易用你個 app 嘅。咁你咪單獨去諗呢兩類人，或者唔專業嘅，可能佢哋即係唔係攞呢樣嘢嚟揾食，或者唔係攞填詞嚟揾食嘅人嘅呢啲。咁你攞呢啲人實際上係咪可以攞到呢樣嘢？即係會肯俾錢一個 app 去做，咁你咪計到咯。哇，好有用啊！呢個 insight，因為我從來都冇諗過觀眾即係嗰啲 audience 係可以分得咁細啊！你一定要分到好細㗎。我係諗到所有中意廣東話歌嘅人都可以咁樣咯。得㗎，你要真係每一個人咁樣分佢類咯，因為你同 user 傾得多，你就大概分到佢哋係咩類別嘅人㗎啦。即係要係啊，其實呢個動作係咪好緊要啊？同 user 好緊要，我從來都冇乜。一定要係咁同佢哋傾咯，即係如果你想 improve 你個 product 嘅話。即係話你喺邊個位 keep 住啊咁樣咯。有一本書咧叫做 Sprint 啊，咁其實啲 design sprint 就喺嗰度嚟。佢係 Google 嗰度出嚟嘅。咁佢就其中咧，佢嘅意思咧就即係你用一個禮拜咧，乜嘢 idea 你都 test 到嘅咁樣。
咁咧佢就有分咗每一日要做啲乜，佢係好 opinionated 嘅，即係好講咗話你嗰日就要做啲乜啦，之後要做啲乜啦咁樣。咁我覺得有一樣嘢咧，有咗 AI 之後，其實就好多嘢都可以 skip 嘅，因為 AI 就直接出咗嚿嘢啦嘛，係咪？咁但係咧，佢嘅第5日咧係好得意嘅，佢第5日咧叫做一個 facade interview，即係咧係一個假幕嚟嘅，假幕係假嘅。咁咧佢咧嗰個 idea 咧就係你整一個好似已經做到出嚟嘅prototype，咧都唔係 prototype，佢叫 facade 啦。咁就係真係好似做咗出嚟。譬如你要寫個 app，咁咧你咧就用 PowerPoint 寫咯。你撳過一個掣，佢就會去下一頁啊嘛。你撳第二個掣，佢又去下一頁啊嘛，係咪？咁你用咁嘅方法做。咁你寫咗嗰個 PowerPoint app 出嚟，你就真係叫嗰個人過嚟，然後扮一次佢要做嗰樣嘢。嗱，譬如佢個書有幾個 example 嘅，譬如佢哋嗰陣要 test 一個酒店即係送嘢俾間房嘅 robot。咁嗰陣佢哋未砌，完全未砌任何，即係嗰陣未有嘅，即係而家大陸可能好多啦，係啦。咁但係嗰陣未有啲自己行嘅 robot 嘅，咁但係佢唔知道究竟咁樣俾佢哋會點嘅。於是佢哋咧就遙控車咯，然後佢哋諗就係，因為佢哋當然啦前面 design 咗好多嘢啦，就係會唔會開咩哼歌啊，即係個 robot 會唔會哼歌哼住走啊咁樣咁嗰啲嘢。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寫一個 robot 會自己 detect 到，跟住見到，跟住之後會同佢講嘢，跟住佢講啲乜嘢撳落去，跟住之後行走，你要好貴啊嘛。於是佢用遙控車車住嗰個，然後整咗個紙箱喺上面，跟住油晒顏色，跟住之後擺咗啲眼仔，跟住有個 screen，跟住然後就播片咁樣去。咁嗰個佢個 facade 咧就請咗5個客人過嚟，咁就話嗱你當而家就係去酒店啦咁樣，咁佢就入咗間房啦，咁跟住之後你冇牙刷喎係咪啊？咁於是而家就送牙刷啦，咁於是你就打去前台啦，咁佢打去前台就話要牙刷，跟住個前台就扮咗就好啊，咁跟住之後就遙控車遙控嘅牙刷俾佢咁佢就試到成件事喺未砌嗰嚿嘢出嚟，佢就試到成件事係咪 work？咁呢個係好幫到手㗎。好勁啊！所以咧，你係對你嚟講咧，可能咧就係你有啲功能可能未砌嘅用 AI，你係可以用個人喺後面做咯。Oh my god！係啊，即係我幫佢改詞咁樣。係啊，咁你咪 test 到 OK 呢嚿嘢如果真係砌到出嚟嘅話，有冇 market？同埋你可以收錢添啊！即係仲有一個方法就係你唔係 facade，你真係用個人，咁但係你收到好平，你收到 underpay 嘅。但係你可以 test 到呢樣嘢究竟係咪有 market 咯？即係我直接幫佢寫一首詞，嗱，如果你係諗住個 AI 係直接入一隻歌落去，佢就直接寫詞，咁你咪 provide 呢個 service。如果你話唔係嘅，我係 provide 一個我打晒啲0243，跟住之後入晒去，之後佢會擺詞入去，但係咧佢可以執得靚啲嘅。咁你可能就係嗌佢過嚟啦，然後你同佢 interview 啦。咁你話喂，你而家要填呢首詞啦，即係你真係整到個 scenario，佢真係要填嘅，佢又真係有中意嘅，即係要揾到嗰啲人嚟啦。跟住你就同佢講話，咁好啦，你而家入咗呢個入去個電腦度咯，咁你咪撳下個掣，佢就填到啦。咁你覺得點先？呢樣嘢你會唔會俾錢咯？我問佢。但係即係我上網睇啲人應該即係我問個 AI，我話我如果定價，我應該要問啲人幾多錢㗎嘛？咁 AI 就話你問嘅話，佢肯定唔會講免費或者最低嘅價錢咁樣咯。係，但係又睇下嗰本書啦，佢有一大堆嘅唔同嘅問題嘅 template，我覺得其實幾好嘅，即係佢俾你完全諗唔到點開始嗰陣，佢可以教你點開始。哇，好有用！即係你覺得創業係咪？我睇好多成功人士都會睇好多書。我覺得睇書係好重要咯，因為我有好多嘢都唔識咯，即係可能係因為我本身冇好識好多嘢，咁所以我就譬如有啲唔識嘅嘢我就會睇書。所以你就知咁多唔同嘅商業知識嗰啲都係由書度。好大部分都係喺個書嗰度。有咩書可以推薦俾我同埋大家觀眾？睇下你想要啲，你想學啲。創業咯，假設。嗱，我覺得最好嘅一個揾書嘅方法就係你有你嘅 scenario，你面對一樣困難，然後你叫佢 recommend 本書俾你，即係 Gemini 啊咁樣。即係我依家遇到咩困難啊？係啊，我想有本書去 prepare 我 for 呢樣嘢，咁我睇邊一本最好？咁可能佢會叫佢 suggest 幾本，然後你話其實我個 scenario 係咁嘅，你覺得邊本再啱我多啲啊？咁然後先睇嗰本書。係喎，因為我依家睇書嘅策略反而係睇啲好經典嘅書，就好似冇乜用。係啊，我覺得冇乜用，因為對你嚟講，你嗰下遇到嘅嘢係最重要。你本書真係解決到嘅話，你會吸收得好快。
咁書可以教到你好多。咁現實中有冇啲人或者你嘅偶像，有冇一個你模仿嘅對象咁樣嘅？其實你創業有冇一個最崇拜嘅一個創業家？我係覺得 Elon Musk 係好勁嘅。哇！咁佢真係勁。你聽佢講嘢，佢係好係咯，佢係好佢會口窒㗎，佢會。我睇過佢啲 interview。咁但係佢又係咯，佢好知道自己做緊乜咯。係，我未睇佢本自傳啊，我亦都冇好深入研究過佢，但係我真係好欣賞佢。係，咁你會唔會話想成為佢咁樣嘅人？我又唔係好知啊，我覺得佢好似好痛苦啊。係啊，我都覺得，我成日覺得佢好痛苦，佢去唔到火星就好痛苦。係咯，我又冇，係咯，我就喺度諗，我係咪要瞓喺個工廠度瞓好多日咧？即係你明唔明？佢搞做緊 Tesla Model 3嗰陣，跟住佢真係日日瞓喺個工廠度，而佢瞓嘅原因係佢知道佢咁樣瞓嘅話，啲同事會見到，所以佢哋會繼續努力做多啲。因為譬如你去放工嗰陣，個老細仔喺個工廠度瞓緊喺度，然後翻到佢都又喺度仲做緊嘢，咁你就會係咯，佢咁樣。咁但係咪真係需要去到嗰個程度咧？即係你做緊嘅嘢係咪真係咁咧？就係我覺得好可圈可點嘅嘢。但係我係覺得好欣賞佢肯去咁樣做。佢覺得有錢㗎咯喎，即係咯，佢唔係窮㗎喎。係啊，佢係唔驚破產嘅人嚟嘅。嗰樣嘢都係其中一樣，但係我就覺得即係佢嘅風險管理都係。佢冇乜風險管理，我覺得。我覺得有嘅，我覺得都係有嘅。如果對10年前嘅你自己講一句説話，你有冇咩想同佢講？10年前嘅我，我幾多歲嗰陣？18歲，做緊啲咩？18歲。係咪啱啱考完 DSE？好似係啊。計一計先，幾多年啊？17啊？係咪17？計下先。而家係27年。2026。因為26年啊！你係未來人啊？即係16年哦，我16年應該係啱畢業，而家係幾個月5？啱啱考緊 DSE 喎。哦哇！係10年前嘅我考緊 DSE，要同自己講咩啊？係啊。冇啊，都係加油努力嘅啫喎。你會叫佢我覺得冇乜嘢好講，因為係咯，佢就係好努力咁樣。其實嗰一段時間嘅我應該係其中一段最得心應手嘅自己嚟嘅。因為我嗰陣其實考完 DSE 有少少空虛添，即係覺得唉冇咗一個可以再表現自己嘅機會啦，咁樣真係有少少咁嘅感覺。咁我發現咧，你係中意比賽嘅人咧，而其實 DSE 都係一個比賽咯。表演，我中意表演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咯，我覺得考試都係其中一個表演嚟嘅，表演自己嘅舞台。咁所以就有少少哎呀冇咗呢一個舞台啦，咁樣嗰陣都未係咯，都我記得係考完嘅話，都未唔係放榜，就係考完嗰陣。好空虛㗎。因為又冇覺得好空虛嘅，但係就係係咯，考完。我覺得你應該會同佢講話唔緊要，你依家冇表演機會，好快咧就有好多創業。唔係，我應該係嗰一段時間唔係而家係幾多月啊？而家係4月啊嘛。4月。所以未考完㗎，就係同自己講加油，係啊。即係加油，OK，係啊。加油努力。咁你覺得你嗰時會唔會諗到你係會揀創業？但係你其實嗰時冇諗過。我其實咧好細個咧，我喺度睇嗰啲名人傳記啦，我媽買咗好多本，唔同嗰啲細。跟住我突然間有一日咧喺度諗我想做邊個咧咁樣。嚇！你會咁諗？係啊，我唔知，我就突發奇想，跟住我見到呢個德蘭修女啊，咩甘地啊嗰啲，跟住我又唔係好想去坐監，咁跟住我就係啊，咁跟住我就喺度睇下睇，跟住我就愛迪生都幾好喎，係啦，咁嗰陣可能有少少，我覺得係，我到而家都諗翻都覺得係嗰一刻有少少開始就如果我做發明家都好喎咁但係嗰陣就我就問我阿媽咯，媽媽點樣做發明家㗎？咁佢話冇啊，你發明啲嘢咪係咯咁樣，跟住我就慢慢先發覺原來 programmer 都係其中一種發明家嚟嘅，係咯。咁你好細個已經係有呢方面嘅追求？我覺得係有少少係啊。冥冥中注定咗你係一個發明家。其實我覺得創業者就係一個發明家。係咯，其實可以咁講。犀利。咁好，你未來嘅目標同埋你夢想係咩啊？定其實你已經達到你夢想？可唔可以咁講？好問題。我想大隻少少，我覺得而家太細。呢個係你嘅目標。呢個係目標係。係。跟住希望達到啦，跟住夢想
好難喎呢個問題。夢想好多人就財富自由啊、環遊世界啊啲咁樣。係咯，我諗我嘅夢想係做到一啲再有 impact 啲嘅嘢咯，係真係咯，對個世界嚟講再有 impact 啲嘅，即係改變世界。我想唔一定要改變嘅，但係有 impact 咯。即係點講咧？點解冇改變但係有 impact 咧？就係幫到人，但係唔一定要改咗佢個做嘢方法。即我成日覺得啲人講話改變世界有少少嗰種就係我要令到佢唔再係而家咁樣，但係我純粹就係想幫助佢，令到佢而家咁樣更加好，或者係咯。即係一種唔係我要推喐佢，而係佢見到呢樣嘢，所以行得好咗咁。唔知。OK， 有 impact 嘅人都其實你已經有少少嘅。係啦，你將來一定會更加多嘅。咁我哋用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你有冇一句説話係鼓勵到你一直行咗好遠嘅一個可能唔知座右銘或者心靈雞湯嗰啲説話係？我好中意莫安娜嗰個，我好中意睇啲迪士尼嗰啲戲嘅。咁我成日去到去到有啲迷茫嗰陣，我就會聽莫安娜嗰隻烤花咬糕嗰隻歌。咁同埋就係咩 Greater Showman 咪有嗰啲咩咪有隻係咯 Million Dreams 嘅，係我覺得嗰兩隻歌都係啲好有勇氣嘅歌。即係你會俾啲歌 inspire 到。係，我覺得係啊。好，我翻去都聽下先。你翻去聽。我聽過 Million Dreams，但我冇聽過。莫安娜烤花咬糕係。OK， 我翻去聽下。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我學到好多嘢，唔係講笑。我覺得你完全你可以做啲咩 business consultant？ 你係咪做緊咧？其實已經。唔好啦。好勁啊 ！OK，我已經 mark 低晒啦，跟住我就翻去即刻實踐㗎啦。我會 DM 100個人問佢哋嘅意願咁樣。好，多謝你。Thank you。係啦，咁我哋就如果中意呢條片就 like、share、subscribe 啦。拜拜，我同你講拜拜。